今次咧會講解答一類題目嘅思考方式啦。嗰類題目咧就涉及要追蹤一啲嘢嘅，我哋 trace 一啲嘢嘅去向。首先我哋睇一條例題，咁啊2019年嘅頭兩條 MC 啊，咁嗰度咧就有一幅圖啦，咁就係一個 Coroplus 異步體嚟嘅，跟住就有啲 label 啦。首先咧，大家就應該辨認翻啲 label 究竟邊樣打邊樣啦。咁可以睇翻呢個圖入邊有 Coroplus 嗰啲structure 啦。我幫大家貼翻啲 label 上去啦，呢啲比較基本嘅內容咧，我就唔再多講啦。然後咧 Q 咧就係基粒 Glenum，咁喺嗰度咧就會發生 photochemical reaction，即係光化學反應。而 Struma 即係 R 啊，Struma 基質，咁嗰度咧就會發生 Calvin cycle 卡爾文循環啦，或者叫做 carbon fixation 碳固定。有晒啲 label 之後咧，第一題係非常簡單啦。咁啊喺 photosynthesis 光合作用嘅時候，喺邊一度吸光咧？其實咪即係問你喺邊度做光化學反應咯。咁所以答案就即係 Q 啦。咁啊 A、B、C、D 入邊就即係 boy 啦。然後咧就去到我哋呢條片嘅主題啦。咁啊第二條 MC，題目就話佢就提供咗一啲 carbon dioxide 二氧化碳俾個植物做 photosynthesis 光合作用。而嗰啲 CO2 咧，佢嘅 oxygen 啊，即係嗰個氧原子咧，係用咗放射性去標記咗嘅，即係 radioactive 嘅。然之後啦，咁跟住就問咧，咁我哋可以喺以下邊啲地方咧就探測到嗰啲放射性咧？為咗講解嗰個追蹤嘅技巧咧，咁我哋就將個兩個 mind map 就放翻大少少。呢條問題咧，其實就係嗌大家追蹤嗰啲放射性嘅氧原子 （radioactive oxygen atom），就追蹤佢嘅去向。咁首先咧，佢而家係 CO2 嘅一部分啊嘛，咁所以咧就會進入咗 Calvin cycle 啦。然之後咧就會跟住嗰啲箭序一路行，再繼續行咧就一個分叉路啦。其中一邊咧就係 glucose 葡萄糖。咁其實我哋已經有答案㗎啦。我哋睇翻嗰四個選項。咁我哋而家咧，呢個係 Struma 係基質嚟噶嘛，咁即係 R 啦。然之後咧，我哋個箭序一路行就行咗去 glucose 葡萄糖啊嘛。咁用呢個追蹤嘅方法咧，我哋就知道個答案就係 Dog 啦。而嗰啲 radioactive oxygen 啦，即係嗰啲放射性嘅氧咧，佢可以繼續行嘅，咁就會行去嗰啲intermediate 嗰度啦。跟住再行咧就會行埋去嗰個 RUBP 啦。如果個題目改一改，佢今次咧嗰個有放射性嘅原子唔係 O，即係唔係 CO2 入邊嗰個 O，而係個 C 嘅話咧，咁個路徑基本上同頭先講嘅過程係一樣嘅。咁而事實上咧，呢一個咧就係科學家去點樣發現呢啲光合作用啊、呼吸作用啊入邊嗰啲化學反應嗰啲途徑係點樣咧？就係用呢個方法噶啦，即係呢個將一啲涉及嘅 atom 啦，就用 radioactive 放射性嘅方法將佢 label 咗。而同樣嘅方法咧，亦都可以用喺另一個reactant，即係水嗰度嘅。咁譬如咧，我哋可以 label 咗嗰個 oxygen 啦，但係今次就唔係 CO2 嗰個 O，而係 H2O 嗰個 O。然後我哋又可以追蹤佢去向啦。咁佢今次咧就首先會進入 photochemical reaction 嗰個光解啦，嗰個 photolysis 嗰度。然後咧就會被分解成 oxygen gas 氧氣。咁好快咧就會經過 stomata 氣孔就排出個葉外面啦。咁之後嘅反應就唔關佢事噶啦。理論上咧，同樣嘅方法我哋係可以 label 嗰個 hydrogen atom 嘅嗰個氫原子嘅。咁但係實際上好少咁做嘅，有兩個原因。第一個咧就係因為咧氫有放射性嗰個氫原子咧，佢放射出嚟嗰個信號咧係好弱嘅，咁所以比較難追蹤啦。第二就係咧。H 加啦，氫離子咧，其實喺水嗰度咧係會係咁重組嘅，即係走得好快嘅，咁就未必同你探測嗰個反應有關係嘅，但係佢會走嚟走去嘅，咁所以好難 trace 嘅。咁如果我哋夾硬要喺理論上諗一次嘅話咧，咁佢又會喺嗰個光解嘅時候咧就被拆散咗啦，然之後咧就會被呢個 NADPH 就吸收咗。咁跟住呢一個NADPH 載住嘅 H 咧。就會喺 Calvin cycle 啦，卡爾文循環嗰度，咁就加入個反應，就成為咗 trisulphosphate 即係 TP 啦，丙糖磷酸嘅一部分。咁跟住後面嗰啲路徑咧，就同之前講嘅一樣噶啦。
而呢個主題咧喺 A Level 嘅年代咧係問過場題目㗎，咁就係04年啦。咁啊年代都比較久遠啦，同埋都係問過一次嘅啫。咁就嗰個 marking 我列翻出嚟俾大家參考下啦。咁啊都比較偏啲，咁就都問嘅機會都唔係咁高。用同類技巧嘅題目咧，我就另外揾多2條俾大家做一個參考啦。咁就會考05年啦，同埋DSE 2018年嗰一條嘅。咁啊答案我之後 post 翻喺下面。咁啊理論上咧，追蹤一個原子嘅去向咧，呢個諗法係可以再擴充嘅。咁就好似咧DSE 2018年嗰條 essay 咁樣樣，咁就正就係問呢樣嘢啦。咁就係由恐龍開始啦，一路追蹤一個太陽子去到現代。個題目參考嘅 mind map 就主要係carbon cycle 啦，咁但係佢都唔係唯一一個 mind map 嚟嘅。然後追蹤嘅起點咧就係恐龍嘅屍體啦，然之後咧就終點就係一個現代人佢呼出嚟嘅 CO2，咁呢個係一個概念圖嘅模擬法嚟嘅。再配合埋名動一時啦，即係重視名詞同埋動詞去重組句子啦。咁詳細嘅 marking 就自己睇啦，咁我喺度就唔再講一次啦。咁啊，因為之後都仲有其他主題要講嘅。咁啊，以上介紹嘅咧，我哋追蹤個對象咧，都係一啲放射性嘅原子啦，一啲 radioactive atom。咁呢個追蹤呢個概念咧，其實仲會喺另一個地方出現嘅，就係佢追蹤嘅時候咧，佢可以係一個色素一個 diet。咁我哋睇一睇咧，會考2000年嘅呢一條長題目啊。條題目有4 part 嘅，咁啊頭3 part 咧都係圍繞住呢個圖啦，跟住就係問啲唔同嘅 cell 啊，嗰啲chloroplast 異步體嗰啲密度啊、光合作用嗰啲嘢啦。咁跟住咧去到最後一 part 咧就係講題目 label 咗 C 嗰個位，嗰個位咧就係 xylem 木質部嚟嘅。跟住咧就話如果你想驗證下究竟係咪木質部去混水，咁有咩方法咧？咁題目咧就話咧用一個帶葉嘅枝條啦。咁啊，我而家個圖咧就係有埋根啦，咁啊有冇根都得嘅。跟住咧就浸佢落水啦，然之後咧就加啲 diet。咁我呢度用咗紅色嚟代表啦。嗰啲紅色嘅色素所到之處咧，其實就係追蹤緊水嘅動向。咁我哋喺唔同嘅部分切開佢啦，跟住就再攞去 microscope 顯微鏡下面觀察，有邊啲地方染紅咗。咁我哋咧就追蹤咗水由個根開始，一路喺個植物入邊運輸嘅路徑啦。呢個概念咧之前有一條片講過噶啦，咁就另外就擺埋個 marking 出嚟俾大家參考啦。咁我哋之前咧講緊光合作用嘅時候咧，其實就跟住光合呼吸魔法陣入邊嗰2個概念圖啦，去作為一個地圖去追蹤一啲嘢嘅去向噶嘛。咁如果呢一題咧用啲色素去追蹤水嘅去向咧，咁我哋用嚟追蹤嘅地圖咧就係呢一幅 mind map 啦。同一主題嘅題目咧就17年就出咗 MC 嘅。咁個題目大家就自己睇一睇啦，咁啊係14至16條，跟住咧就係又係有一個有 leaflet shoot 啦，一個有葉嘅枝條，跟住咧就浸咗落一啲紅色嘅液體嗰度。咁嗰啲紅色咧就正如頭先所講啦，就會俾個植物由個根啦，或者係嗰個枝條嘅底部啦開始吸收。咁今次嗰個題目嘅量度方法比較麻煩啲㗎，咁佢就等固定嘅時間，今次係5個鐘，然之後咧就用把刀咧就由上面開始切開嗰啲組織啦，一路向下切，切到咧見到有紅色先至停止。如果好似而家畫面見到嗰個情況咁樣咧，即係嗰啲紅色嘅染料吸得好慢啦，咁啊只係去到咁低嘅位置咧，咁啊上高一路切完之後咧，切到見到紅色先停啊嘛，咁啊剩翻嗰個長度就會好短啦。咁所以咧，如果吸水速度越快咧，切嘅過程就越快停止啦，咁啊剩低嘅長度就會越長。然後咧第14條就問啦，以下有3個 step 啦，究竟邊一個步驟係必須嘅？第一個咧就唔係必須嘅，因為第一個幾時先必須咧？就係當我哋淨係想量度塊葉嘅其中一邊佢對於 transpiration 蒸騰嘅影響嘅時候，你就要將另一邊咧就用花絲鏈啦、凡士林將佢塗咗佢，就令到佢嗰個蒸騰就低到可以忽略啦。咁但係今次唔係啊嘛，今次你係想量度成條枝條啊嘛，就唔係塊葉嘅某一邊啊嘛，咁所以咧第一個就唔啱嘅。咁
咁第二個啱唔啱咧？需唔需要喺個solution 上面就加一層油咧？加一層油嘅目的就係減少 evaporation，因為咧佢啲水蒸發咗咧就會影響個重量嘅。如果我哋個實驗係需要磅重嘅話咧，就需要加個層油嘅。咁但係今次個實驗方法就唔關磅重事啊嘛，咁所以就唔需要啦。最後一個咧就需要㗎，咁啊喺水底去切開個枝條啦。咁啊DSE 13年長題冇問過㗎啦。咁樣做咧就避免你喺空氣入邊切割嘅時候咧，就有機會有啲空氣入咗去個 xylem 個木質部嗰度，咁就會形成一個 bubble 啦，一個氣泡就塞住咗，影響佢吸水啊、蒸騰啊嗰啲情況嘅。咁所以呢個就大家需要知道啦。咁所以答案就係淨係得第三啫。咁所以就係 boil 啦。咁如果大家睇明晒條題目嗰個對個實驗個處理方法咧，咁審題都唔難嘅。佢就問咧喺邊一個條件之下嗰個植物切出嚟剩翻嗰個長度會最長？咁其實嗰個紅色個水柱嗰個長度咧就係量度緊個植物佢個 water absorption rate 嘅個吸水嘅速率。而個過程咧就主要係受 transpiration pool 啦、蒸騰拉力影響，咁所以咧就呢題都唔困難啦。咁啊，大家自己答咗佢。去到最後一題啦，第16題。咁咧佢就話我哋將嗰個 stem 啦、個枝條啦，我哋喺度切到去某一啲薄片咧，跟住擺去個 microscope 顯微鏡之下觀察，究竟邊啲地方會係染咗紅色？大家溫習嘅時候咧，就需要熟讀啦。而家油咗黑色嗰啲地方，即係題目油黑色嗰啲地方，其實係代表緊咩部分 ？A 嗰個咧就係根嘅 xylem 根嘅木質部，咁 B 嗰個咧就係 root 嘅 phloem 啦，根嘅韌皮部，而 C 咧就係嗰個莖部嘅韌皮部啦，個 stem 嘅 phloem，而 D 咧就係個莖嘅木質部個 stem 嘅 xylem。如果用染色嘅方法咧，就可以追蹤到啲水吸咗去邊啦。咁運水嘅就係木質部啊嘛 xylem 啊嘛，咁所以咧就可以追蹤到 A 嘅樣啦，或者係 dot 嘅樣嘅。咁 A 定 dot 咧？咁今次佢呢一個情況咧，佢問你係嗰個位置係 stem 係莖嚟噶嘛？咁所以答案就係 dot 啦。而成個題目嘅設計咧，可以改一改㗎。我哋呢條片一開始咧係講我哋用radioactive carbon 啊嘛，即係一啲放射性嘅原子去 label 咗一啲molecules 啊嘛，譬如係 CO2 啦、carbon dioxide 咁樣。咁無論我哋係 label 咗個 C 啊，或者 label 咗個 O 都好啦。咁佢完成咗嗰個 Kevin cycle 卡爾文循環之後，嗰啲放射性咧就即係嗰啲 radioactive signal 就會喺 glucose 葡萄糖嗰度量度到啦。而 glucose 葡萄糖又可以再轉化為個植物入邊嘅其他 organic matter 㗎嘛，即係例如係 sucrose 啦、蔗糖啦，然之後就會喺 phloem 韌皮部嗰度運輸。咁呢個實驗咧，咁我喺介紹韌皮部嗰條片嗰度都講過㗎啦。所以咧，同一條題目嘅設計咧，我哋可以改一改。如果佢唔係染料，係問你我哋提供一啲放射性嘅二氧化碳俾個葉，跟住之後咧就等佢做光合作用啦。跟住過咗一段時間之後，我哋攞個莖，又或者攞個根去度下佢嘅 radioactivity，咁出嚟嗰個 pattern 應該係點咧？咁就係會係 B 或者係 C 呢兩個模式嘅是但一個啦。咁我睇下你攞嗰個部分係根定係莖啦。